其實好多人會覺得我唔信耶穌住啦，又或者係你哋基督徒要守好多規矩嘅。就記得我細個嘅時候，接觸十誡嘅時候咧，就覺得好驚啊！嗰個感覺好懼怕。It's like just rules. It's just a set of rules. 我頭先話我哋鋸扒食扒唔可以幾多成熟話，唔可以食血啊，係唔可以食血，食瘦肉唔係全熟係啦，啲 fats 咧係食唔食得？唔食得啊？唔得啊，包頭啊唔該。Better together, better together. 你唔唱㗎？ No, oh sorry, I was too focused on doing the 你有冇擘大口啊？好似唔夠專，唔夠 focus。係好啦 Okay 見你咁 focus，我哋過啦。好啦 ，welcome Welcome back，我哋嘅 Better Together 嘅 channel。今次我哋講呢個 topic 咧，即係我哋大家討論下啫。咁啊，唔係一個有啲 final 嘅答案，我可能我哋討論幾集都唔定嘅咁。咁就係講舊約同埋新約中間嘅分別關係，有啲咩律法其實我哋今日仲係要守嘅咧。 Don't kill, 我想 don't 話 steal。到今時今日都係唔應該殺人嘅。 Yeah. 我記得係著衫唔可以着有其他材料嘅，一定要着100% 嘅純棉係啊係啊，100% cotton, right? 係。其實要講到舊約嘅律法，我諗都好多，即係有成600幾條咁，有排數。或者我哋講一講其實舊約同新約嘅即係關係先啦，好 basic 咁樣講。如果 base on 聖經咁，我哋都知啦，就係最開頭亞當夏娃啦，跟住之後佢哋揦嘢啦，揦完嘢之後咧，咁就有罪進入咗世界咯。咁啊，因為條蛇去 tempt 佢嘛，去引誘佢嘛咁。咁啊，本身同神咧係冇距離嘅，突然間呢個關係就破裂咗啦。咁啊有條裂縫喺中間喎咁。咁跟住點算咧？咁就需要一啲嘅補償啦。咁所以喺舊約嗰度咧就有好多嘅，例如獻祭啊，跟住又要守律法啊，去好似要透過呢啲咧去同神嗰個關係咧去黐翻埋啲嘅咁。咁但係咧都係黐唔埋嘅，係真係等到耶穌嚟嘅時候咧，佢話我哋死咗，咁跟住之後佢就復活啦。復活之後咧就洗淨晒我哋嘅罪咧。變咗咧就好似一次嘅得救，我哋就永遠得救。咁以後我哋就唔需要為罪擔心，又唔使再獻祭，因為一次獻祭搞掂晒啦咁。咁啊進入咗我哋嘅新約就係講恩典嘅一個年代咁樣啦。咁但係都好多人其實仲討論緊，喂，其實我哋今日嘅教會或者我哋自己本身啦，我哋個 mindset 係點咧？你哋仲守緊律法啦，定係其實律法過時㗎？咁總之係Go with the flow 定係點咧？你哋覺得？其實如果要真正守晒咁多個律法咧，我相信真係呢個世界冇一個人係做到嘅咯。真係 Yeah. too hard。 It's hard to follow. 係咯，同埋係啊每一步你都要，要 check 住嗰600幾條律法咧，你真係好辛苦咯。即係就算啲好超級虔誠嘅神父或者咩咧，即係一定都會 fall short 咯。就記得我細個嘅時候，接觸十誡嘅時候咧，就覺得好驚啊！嗰個感覺好懼怕。 It's like just rules. It's just Yeah. a set of rules. 即係好冇乜默契咯。感覺係 God is very unapproachable。好遠嘅感覺。真係 so true。其實好多人會覺得我唔信耶穌住啦，又或者係你哋基督徒要守好多規矩嘅。係啊係啊，即係一個死板印象就係俾人覺得你嘅 Christianity 係就係一個守規條嘅一個教咁樣。但係其實嗰啲法律，即係嗰啲 commandments，其實係為我哋好啊嘛。Like it's to help us, not to punish us。尤其是舊約咧，可能你唔守嗰啲律法，你係會死噶咯。Yeah. 所以其實都係 for 保護你。 Yeah。去親旅行最煩就係執喼，使乜執啊？劈落去咪得咯，嘿！咁樣唔得㗎，介紹啲好嘢俾你哋啦。有咪得啦。哇，好 organize 啊 ！Yes，咦，呢個咪 Nordis 嘅喼，佢 top opening，咁酒店入邊咪好慳位咯。冇錯，仲有呢個超大容量嘅 travel tote bag 啊，幾方便。Thank you girls，今晚走啦。你諗住自己過去旅行啊？家姐執喼。執咗啦。 Girls we're better together。 That's true。Let's go。而家用呢個 code Better Together，即時全單85折。呢個優惠只會做到3月18號。準備去旅行嘅觀眾可以喺 info box 撳條 link 啊。咁你哋有冇曾經試過有人同你講一啲舊約嘅律法，跟住去 condemn 你啊？我有喎。即係咩？
我有一次去一個教會，咁我去教會咁坐低聽牧師講道，跟住有一個唔知邊度嚟嘅一個弟兄啦咁，佢攞咗本聖經無啦啦打開喎，係咪 Leviticus 啊？你未記書佢應該打開咧，佢就俾我叫我讀出嚟。點解佢行過嚟叫我讀咧？因為佢見到我成身紋身嚟信耶穌喎，跟住佢就叫我讀啦。我一路讀，其實我已經知道你想講啲咩㗎啦。總之佢就話你唔可以有個 mark on your body 啦咁。咁其實你睇聖經你要睇佢個 context 㗎嘛。佢係講緊你嗰啲人點樣拜嗰啲 bell，係啊，拜 bell，你佢先會有呢啲咁嘅行為，但係即係你仲攞緊一啲舊嘅藥去 condemn 我，其實 sorry 啊，就算你話完我之後，上帝依然愛我，我依然係被得救啦，我依然係 going to heaven， 我依然係會 spend time with my Jesus。我諗係好多人嘅誤會啦，亦就好似你講嗰個黑板嘅印象，即係例如就頭先你講嗰個 case 咁，佢會用翻好似我都要打開本聖經講聖經嘅嘢啫嘛，總之你唔啱，好似抽咗是但一句去指責翻你咁樣。咁但係如果我哋真係由頭到尾去睇翻成個故事發展咧，唔係只係咁斷章取義。咁其實喺舊約嗰度咧，咁我哋見到好多嘅奇形怪狀嘅律法啦。咁點樣去洗手啊？如果佢要 judge 你嘅紋身嘅話，我諗佢自己都要諗一諗自己有冇去。我頭先話我哋鋸扒食扒唔可以幾多成熟話，唔可以食血啊，係唔可以食血，瘦肉全熟，係啦。啲 fats 咧食唔食得？唔食得啊，唔得啊，包頭啊唔該，係啊要包頭。最令我傷心咧就係譬如可能 Suki 嗰個例子啦，譬如唔係你啦，即係另外一個人去即係想信主，而佢可能過咗好多難關，佢先至可以踏入一個教會。即係佢第一個經歷咧就係一條友走埋嚟話你係錯嘅，你係罪人，你係即係咁，即係已經係令到佢即係依個 experience 係好差，可能我唔想再返教會。咁已經少咗一個人得救。咁其實依個弟兄咧，其實佢都係做咗一個錯誤嘅事咯。但係咧，我又覺得咧，呢一類型嘅弟兄咧，佢哋係抱住一個我要做得好，我就換到一啲上帝嘅 blessing，或者唔好話 blessing 先，唔好講到咁遠啦。會有一種我要乖，我要做好自己，因為我係神嘅人，我就係 serve 神，我要好 on point，好 strict。我真唔緊要，總之就係要咁做，唔可以咁，唔可以咁，唔可以咁。但係羅馬書咧就係 all have fallen short of the glory of God。無論你覺得你有幾好 ，you still fall short。你都 reach 唔到個 target。我啱啱諗起咧，我哋去咗以色列，跟住我好記得我哋個 tour guide 就帶我哋周圍走啦。and then 我哋見到好多 Orthodox Jews，點講啊中文？即係佢哋成日都着嗰啲好長嘅黑色褸啊，戴埋帽啊，佢哋啲有個 necklace 嘅。Like they wear the Torah or something。跟住佢哋個頭髮呢度好亂係啊，鬚啊，好大嘅鬚，係啊。跟住我記得我哋個 tour guide 話，佢做咩唔留個 passport 喺屋企？即係好似講緊話神已經 fulfill 咗個 law，Jesus 已經 fulfill，你唔使去繼續 keep 嗰啲，仲要咁熱，佢哋着好長嘅黑色褸。係啊 It's like they don't need to do that because Jesus already fulfilled the law。Amen。係啊，好好喎，即係我哋帶出咗一樣嘢，就係其實聖經係好清楚有講到，即係律法同埋新約之間嗰個關係啦。即係耶穌嚟咗之係為咗去做啲咩啦？即係舉個例啦，咁我同Suki 去 ready 嘅時候咧，咁啊再睇翻聖經啲古仔啦。For example 啦，就呢一個Sabbath， 即係安息日係啦。係咪啊？其實咧嗰陣時你知啦，新約嗰度啲人成日同耶穌拗安息日嘅嘢噶嘛，因為安息日係你唔可以做所有嘢，唔可以醫治，乜都唔得。但係耶穌嗰陣時就做盡晒所有啲醫人啊，尤其周安息日嗰度濟貧窮啊，係就係安息日好 controversial。係啦，喺馬可福音嗰度咧，2章咧27節佢就話耶穌就同我哋講啦。安息日咧係為咗滿足人嘅需要而設嘅，人卻唔係為咗滿足安息日嘅要求而做嘅。因此人子係主，更是安息日嘅主。好好，呢度講得好清楚咧，就係律法就係要守咯，但係律法嚟嗰個
來源個本質係咩先？點解會有個律法先？我係為咗你嘅好，所以先至所有嗰個律法。咁頭先 Suki 嗰個例子咧，就係講緊鞋係為人而做嘅，即係你去着鞋噶嘛。你唔係人係為咗鞋而做噶嘛。係啦，所以其實設立律法嗰個主係 above 律法嘅。Amen。喺安息日到最後，耶穌做咁多嘢，佢個 target 只有一個，佢唔係 fulfill 緊律法，因為佢本身就係創造律法嗰個神嚟噶嘛。佢係 serve 緊人，佢 fulfill 緊人。律法就係為咗成就愛，但係如果到最後你要去幫一個人嘅時候，因為一個安息日唔做得嘢，咁你由得嗰個人死，其實係好唔 make sense 嘅。係啊，咁啲人又會問啦，咁如果係咁，聖經咁多律法嚟做咩啊？你哋點睇咧？ Is the purpose of law is to let people know that you can't keep all the laws? 100%。100%。就係個 law 好似係就係俾我哋睇，原來我哋真係好需要一個救恩咯。We need like a savior。俾我哋知罪咯，同埋知道我哋係冇辦法，係俾我哋知我冇辦法去到完美啊。係啊，你記得亞當夏娃嗰兩個仔 Cain 同埋 Abel，佢哋咪互相殘殺嘅。嗰陣時上帝都未設立個 law 㗎，嗰陣時淨係佢哋唔啱啫嘛。你殺人係唔啱，但係上帝依然保守佢出去，唔好俾人哋追殺擊殺咁。直到摩西時代有咗摩西嘅 law 啫嘛，有咗十誡，所以因為人係需要 law 先生存到啊。因為人同埋咧聖經係有講嘅，出埃及記嗰度咧，佢講話如果人佢冇一個guideline，你唔會知道原來我做緊呢件唔好嘅事係咁唔好噶。所以律法我諗好多即係返開教會人都一定會聽過，就係讓我哋知罪，睇到自己有幾差。咁甚至乎頭先阿 Jana Baron 啦都已經係有講晒，就係你繼續俾心機去守啲律法，你只會好似一塊鏡咁，睇到自己有幾咁污糟，連一個義人都冇 ，except 一個聖經講得好清楚，係完全冇犯罪嘅，就係耶穌。耶穌。咁好啦，既然講到咁，點解耶穌要係之後先嚟咧？即係點解之前守完律法之後先派個耶穌嚟，然之後帶嚟一個佢嘅恩典呢？仲要4000年先嚟喎，耶穌。點解要人守一堆律法先呢？我第一個諗法就係fulfillment of prophecy，即係已經啲先知書裏面係寫係會咁樣發生。但係我都即係有一個 question 就係點解唔一早已經派咗耶穌，咁就啲人唔使咁慘咯，守咁多律法。It's a process, isn't it? This is good。但我有一個，我琴日同家姐 prep 嗰陣時咧，我哋有兩個唔同嘅睇法嘅，但係都係一致嘅。我個睇法係咧，我之前聽過Andrew Wommack 啦，佢教得好好，佢教呢樣嘢。佢問點解耶穌4000年後先出現？因為上帝係俾咗 authority 去俾人啊嘛。點解耶穌要變成人？都係因為如果上帝就咁傾下手指，所有嘢都冇事啦，咁佢咪食言咯。因為人有 full authority 喎，所以耶穌要變成人去幫我哋攞翻個 authority，咁先至我哋會被得救。同埋因為説話能力好緊要嘛，要用人嘅言語去宣告耶穌落地，都用咗4000年先至夠人宣告到耶穌落地咁樣咯。即係呢個係 Andrew Wommack，哇！我聽到覺得好震撼嘅。跟住阿 Sir 咧就 come up with 一個。佢揾到個真理，你講下嗰個進展個 BB 進展，即係聖經都有講，就係一個BB 啦，即係吃奶嘅嬰孩 BB，去到咧真係可能中文好似叫做孩童啦，或者你當係我變咗一個去到 teenage 嘅一個階段。咁其實小朋友嘅時候，我真係有好多嘢唔準你嘅，即係爸爸就知啦，係咪？唔識啊嘛，即係你唔可以走入廚房啊，好危險啊，或者你唔可以去小心，係啦，揸個飯啦，right 唔得㗎。所以其實小朋友嘅時候，suppose 我真係要話俾你聽咩唔得嘅，until 你有一個成熟度啦，你知道係點樣選擇嘅時候，爸爸係相信自己嘅小朋友，你長大咗啦，你可以去有你自己嘅選擇，而且你知道我愛你嘅，
你都知道我曾經話唔可以乜唔可以乜，嗰啲都係因為基於愛你。咁我就喺度諗啦，由舊約到新約嘅時候，就好似一個小朋友嘅進程，即係人喺舊約時代咧嗰個階段嘅佢哋咧，佢哋咁早可能俾耶穌嚟咧，佢哋 get 唔到，未明唔到嗰個咩叫恩典？咩叫恩典？講真啊，即係耶穌嚟嘅時候，嗰12門徒都拗晒頭，真係到耶穌走咗之後，佢哋先知道其實耶穌嚟係做咩㗎。跟咗好耐都唔知耶穌原來係佢就係神，仍然會懷疑嘅。真係要等到聖靈嚟，佢哋有一個好似新嘅轉換，佢哋先真係正式出去傳福音咁樣。就算早啲嚟，佢哋都唔會明㗎。係好似去到我哋今日，我哋有好多前人嘅歷史故事，讓我哋可以學習，令到我哋能夠進入一個真係神想揭示俾我哋知道喺佢裏面愛嗰個真理咯。咁樣好啦，咁我哋講咗咁多律法咧，我哋又知道即係耶穌死咗之後為我哋就洗晒罪啦。咁佢係全清啊，定係清緊啲啊，定係點咧？我都想分享，其實我以前咧聽過一個 law 就係喺 Leviticus 就話每一個人要 tithe 點講？奉獻10%。跟住我嗰陣時啱啱成為基督徒嘅時候咧，就聽到呢件事，我就以為我一定要做，如果唔係就唔會有神嘅祝福啦。But then I found out, like 我記得佢有個經文就係話，you know 每一個人佢哋喺心裏邊要自己決定想俾幾多，而唔係好勉強俾，要好開心，要好開心咁俾，like God loves a cheerful giver。所以啲人成日都唔明啲。教會都係問人攞錢嘅啫，即係有啲人真係咁樣講噶，但係其實從來都冇逼過我哋。同埋之前咧，佢哋咧要做好多嘅 sacrifice 去得到神嘅獻祭。神嘅 forgiveness。咁但係而家佢話，如果我哋有咩罪咧，我哋要去 confess， 跟住佢會好 faithful 去原諒你咯。So there's no works involved. I just believe I'm forgiven because I confess it and because of the way he he died for us. Yeah. 咁如果你哋覺得喺自己我又做得唔好啦，我又做錯啦嘅時候，你帶住一個咩嘅心態去向前呢？以前係會覺得我做得唔啱，咁上帝就會罰我。我而家咁嘅境況係一定我有啲嘢做得唔好嘅。即係會係咁嘅自己咁嘅心態咯。你會 Battle of the mind。The battle of the mind，right？ 我試過有一次唔見電話，即係好細個就順住我唔見電話，跟住同上帝講話：上帝你幫我揾翻個電話啦，我以後會乖噶。跟住之後咧，轉頭咧我揾翻個電話，跟住之後咧，我就去咗曳，哇耶！我攞電話咯，跟住之後咧個電話又唔見咗。跟住我一直都以為即係我做得好，我就會有獎賞；做得唔好，你就有懲罰，等緊你個發落啦咁嗰啲。我好記得咧，我有一次咧，我真係覺得自己好差，我自己都唔想面對自己嗰隻差。跟住咧，我記得係復活節前一晚嚟㗎。跟住我瞓覺啦，其實我瞓得好差，但係咧我醒嘅時候咧，我俾一把聲咧説醒我㗎。但係係啊，但係佢好點講啊？嗰把聲係好 audible 㗎，聽到㗎。我係真係嘈醒咗我嘛。佢話 Your sin has been washed away。復活節喎，我復活節嗰個朝頭早醒咗，佢令到我覺得我唔知呢樣嘢咩？點解仲要講嘅？因為我仍然怪責自己啊。當我哋不斷去無限 loop 咁怪責自己唔夠好，一定係我做得差。Even 你唔係做咗啲咩傷天害理嘅事，但係你都會怪自己。你繼續鑽落去嘅時候，神唔中意咯，就係神唔想我哋一路咁樣去同佢遠離怪責自己，所以佢再一次提我：你嘅罪已經俾我洗晒，你唔好再怪自己。由嗰陣時開始，我好深體會到恩典係乜嘢。咁我之後我都仍然做錯事或者有啲唔好嘅 thought， 我每次一有嘅時候呢，唔緊要，我係即刻起身 repent， 我有個心意嘅回轉啊！耶穌為咗我死，我唔需要為咗一樣嘢再去 condemn 自己，起身為一條好漢繼續向前。其實仇敵就係想你 loop 一路 loop， 跟住一路再相信多啲大話，即係你唔會被原諒啊，你唔夠好啊，即
就係想你拉走你，等你唔好揾上帝。right， 跟住你頭先講悔改啦，其實耶穌開始講到嗰時咧，佢第一樣嘢講就係 repent for the kingdom of God，即係神個天國已經好近啦，所以你第一樣嘢要做咧就係要悔改咯。跟住你一悔改，即係話我雖然做錯一樣嘢，但係我就會180度 just turn away from it，and then 即係改變你個思想，改變你個 habit， 咁仇敵就會冇拉唔到你過嚟，冇拉你啦咁。所以個仇敵真係想捆綁我哋，like with the Yes, with the lies。但係耶穌話佢釋放咗我哋啦嘛，like he's already set us free，and he has authority。係啊，聖經仲 once for all sets free is free indeed。聖經有好多地方實在太多啦。其實啱啱 Suki 講呢度，你不如讀埋出嚟啊。Once for all，佢話 For God's will was for us to be made holy by the sacrifice of the body of Jesus Christ once for all time。一次一次犧牲就已經係搞掂晒所有啦。咁呢個我覺得係嚟到新約同舊約一個最大嘅分別。同埋頭先阿巴郎講我好好就係repent 咧，因為我諗仍然好多人覺得我成日認罪，我要悔改，我有啲咩做錯，好似我今日死啦，我唔小心嬲咗一個人添，我即刻翻去同神講對唔住先，會變咗一個形式。我覺得我做咗 sorry God， 跟住咧我悔改，咁然之後個罪咧 OK， 啱啱我犯嗰個罪咧又 cancel out 啦。咁我覺得呢個思想其實咁咯，好攰啊！呢個思想好攰。Suppose once for all 嘅時候係已經。That's it. It's done. 係啊，所以其實我覺得嗰個悔改唔係話日日要諗有啲咩，我狂悔改，我只係記住耶穌為我做嘅嘢，所以我係值得行得好啊，我值得跟住去。同埋係 about 個 relationship 咯，即係我哋同上帝嘅 relationship 咯。我就算我 fall short， 我都係喺上帝入邊嘅 mess 咯。可能有討論過，即係耶穌為我哋死，我哋就可以。即係做乜都好啦，係啊，好多人咁諗。我哋可能死之前先悔改啦，即係講一次 sorry。now I can 入天國啦。但係希伯來書10章26節 ，For if we go on sinning deliberately after receiving the knowledge of truth, there no longer remains a sacrifice for sins, but a fearful expectation of judgment and a fury of fire that will consume the adversaries. Anyone who has set aside the law of Moses dies without mercy on the evidence of 2 or 3 witnesses. How much worse punishment do you think will be deserved by the one who has trampled underfoot the Son of God and has profaned the blood of the covenant by which he has sanctified and has outraged the Spirit of grace? For we know him who said, Vengeance is mine, I will repay. And again, the Lord will judge his people. It is a fearful thing to fall into the hands of the living God. 其實呢個係我會諗，如果我哋知道個真理，而我哋選擇去犯罪咧，其實你係冚緊耶穌一巴。Right? 即係我知道呢樣嘢係唔好嘅，我知你為我死，但係我都依然選擇咁樣做。其實呢段經文都幾 intense 嘅，但係即係其實係一個提醒，就係活出呢個生命咧，唔係求其嘅咯。喺耶穌裏面活呢個生命咧，其實係可以充滿好多喜樂，好多意義啊！耶穌真係會俾一個 purpose 嚟嘅咯，所以你係有呢個 forgiveness。咁點解你唔可以即係有呢個即係跟呢個 commandment 去愛人如己，愛即係全心全力去愛神啊！It should just be natural。同埋係咯 natural。咁因為 doesn't make sense 噶嘛。如果我真係嘗過，我 taste 過神嘅愛，我仲好開心繼續犯罪，我係咪黐線㗎？ It doesn't make sense。所以唔係話有 grace 就任犯罪得。如果你真係喺 grace 裏面俾個愛浸住，你都唔想犯罪，你都唔想做。所以啲人嘅concern 咧係唔使擔心嘅，係唔會。唔係 repent 唔係講 sorry 咯。係啊 exactly。sorry。No。repent 悔改都代表係你對嗰樣嘢要諗，而且 to think differently。Yes，冇錯。你要完全思想嘅扭轉。係咯，我有啲朋友都話好覺得睇
舊約咧好難，好辛苦。係啊，係辛苦㗎，我好知道。辛苦睇，但係係我哋睇舊約，我哋而家就有個 devotion 咧，即係 Bible study。哇，每一日都係睇緊舊約，係覺得好難。唞唔到氣，係啊，咪好血腥咯。真係會見到啲以色列人，佢哋係好 rebellious，亦都好硬頸，好 stubborn。跟住你又會睇神係好佢好 frustrated，但係佢又好對佢哋有憐憫，即係有呢個重複咯。見到但係其實係都好嘅，所以都鼓勵大家都睇埋舊約咯。Yeah， Because it's actually saying it's a beautiful Unified story. It's like whole picture. It's a whole picture. We want to see the whole picture. 開頭就係嗰個創世記，like the creation, and then the fall of man, redemption. 跟住又會知道神嘅 character 咯喺裏面。其實我想講咧，舊約咧有好多嘅 prophecy 係被 fulfill 咗咯，即係又會講耶穌嘅出生嘅地方啊，同埋佢嘅 death， 佢嘅 ministry， 佢嘅即係佢點樣死復活啊，即係都有講嘅。即係譬如 Isaiah 53就係講緊 predict 緊嚟緊嘅 Messiah 啦，跟住喺 Micah 5Verse 2就係講佢會嚟緊會喺邊度出世啦，跟住 Matthew 5:13就係講佢 He came to fulfill。都話中晒㗎，所有嘅 prophecy 都 ，yeah 中晒。幾千年嘅 prophecy 喎，中晒喎。 So Matthew 5:13 it says, "Don't misunderstand why I have come. I did not come to abolish the law of Moses or the writings of the prophets. No, I came to accomplish their purpose." 同埋我哋想鼓勵下，即係所有嘅弟兄姊妹啦。如果你哋覺得每一日都活喺一個 condemnation 入邊咧，please don't be。因為耶穌落完嚟為我哋而死完之後，就係一個新嘅 grace 嘅時代。因為上帝係 fulfill 晒所有嘅 law。耶穌親自 fulfill 晒。係啊，耶穌親自 fulfill 晒真理咧，真係 set us free。At least he set me free。Yeah，我成班好 free 嘅。所以希望如果有任何觀眾啦，尤其係可能信咗嘅，有啲嘢仍然係怪責緊自己嘅咧，我覺得真係係時候 stop 噶啦。如果將時間放喺諗翻過去嘅嘢裏邊，我哋永遠向唔到前咯。我諗神係好想同我哋一齊向前去 create， 因為過往佢會修復，佢可以將一切萬事互相效力，敬愛神嘅人得益處。咁樣咯，係啊。And also read your Bible。其實咧，我覺得其實咧點解我咁樣講咧，就係好多時咧啲人就會譬如責怪自己啊，或即係好多唔同嘅 guilt，係因為咧佢接收聖經嘅方式咧係一個禮拜一次，就係返教會。可能個牧師淨係講一好細段經文，可能你 I don't know 成世人你都會接收唔晒，同埋你係每個禮拜係食啲餅碎，即係個牧師一食完嗰塊餅咧，啲碎咧，就係你執起嚟食嗰啲碎。你自己唔食，所以你其實吸收唔到神整個真理，你係淨係攞到少少 parts of it。所以真係睇聖經咧，唔係淨係即係好悶啊，或者覺得好難啊，但係其實睇聖經係真係為你好啊，真係會對你好。Seriously，No cap。好啦，咁今日我哋都討論咗好多舊約新約嘅嘢啦。咁如果要講就有排講，實在太多經文啦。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睇羅馬書添，因為解釋得好清楚啊。可能我哋都講到劈屎，但係咧你哋真係去睇一睇羅馬書嘅時候啦。Let us know your favorite verse in the comments below. Yes， 好，我哋玩一個 game 先。而家咧就會玩一個遊戲，就係 Would You Rather。OK。聖經 edition。OK。Yes。第一個問題就係你會寧願聽耶穌嘅sermon， 即係佢個講道，或者見佢一個奇蹟。即係聽耶穌親自去講一個講道，定係佢俾個神跡嚟？即係唔係即係淨係佢見住佢做神跡。哦，即係譬如啲水變晒紅酒啊，或者死裏復活啊。Second miracles。Yes。Me first。我想親耳聽到佢講嘢。 The word preaching the word。Yes。Mind blown。係好唔同。原來可以咁講嘅。
Yeah，哇！好，第二個，你會寧願有亞伯拉罕嘅信，faith，或者你有大衛嘅勇氣去打哥利亞？哇，兩個都想要喎，好難揀好似第一個問題喎，兩個都想。係啊，兩個想要喎。我揀二啦 So faith of Abraham or David's courage？即係譬如，即係 recap 下，就係亞伯拉罕有一個faith 去相信佢有個兒子，係跟住咧就要嗰個兒子拎上個山去。哇哦，奉獻佢嘅生命。我哋呢度嘅 faith 好簡單， That is 佢仲要 intense 信自己會有個仔，幾廿歲人都仲有個係啊仔， Yeah 全部都關於 faith 啊佢。 Yeah. 一個就係 David，哦，哇，嘅勇氣其實個勇氣同埋個 faith 都有嘅。根本就係相關嘅其實。都係相關嘅。哇，我都兩樣都好但係你想要。想像你喺一個 Okay, let me situation， think。好啦，faith 啦，因為我知有 faith 就咩都可以做到。唯有咁啦。但我都好想有勇氣喎。我會揀 David 咯。我都會揀 David 啊 Yeah 其實 David 嗰陣時佢包含咗佢有好大嘅 faith 啊，I can make it。其實個 courage 都係 Wow, next faith， level 我覺得。 Yeah。我會揀 Abraham，因為佢係 father of faith。 OK。 You want to be the father of faith。 OK 嗰個仔個名叫阿 Faith 咁得咯。第一應該 David. 好， Yes。第三個問題係，你會寧願同摩西定淨係保羅食飯？保羅啦，梗係哦，really？ I think I Moses。哦 It's like how did it feel when We're you like- crossed that Red Sea？ tired。 ，Yeah。 I was like, poor guy, he must be tired。 食啲嘢，食食啲嘢，食啲嘢。好難答。 You said Paul 頭先。 Did I say Paul? Yeah。 Okay. 頭先你話 Paul。 I didn't say Paul. Yes, you did。 Paul 好 cool 咯，我覺得佢好好串 man 啊，好串啊，好型，好串啊，係啊，好有氣勢。好 Yeah. character 係係啊，好 direct 咯佢個人，冇周彎抹角佢喺 may 度。 maybe 你同佢食飯咧，佢就會 call you out。 That on would be I need someone to Call call you me out. out. Yeah. Call me out, bro. Okay, Yeah. Paul. would be cool。 OK，第四個問題就係你會寧願見證紅海分，淨係見到耶穌喺水行？ Second，耶穌喺水行。 Second. 因為我有機會一齊行埋出去試下，好似 Peter 咁啊，係啊。兩個都想。 Second for Second 啊。好， Yeah, second。你咧？ Jesus， Yeah, Jesus walking on water. like whatever Moses。Come on, it's Jesus。 Jesus. You want to walk? Yeah, see him walk on water. Sorry，最後一個問題就係你會寧願好似但以理咁樣淨係食菜食素，或者以利亞咁樣淨係食包？食啊！我諗我食菜啊。我即刻係諗有唔同嘅整法，等先包都可以焗到好味喎。 Yeah. 係咪酸種包先？ Yes 我哋做沙 Daniel 都 fast，right？但係其實 Daniel fast 都係，it's hard but it's not that hard。 Yeah. OK， Daniel Daniel fast，因為 Yeah 菜有好多種，喂可以食南瓜，豐富啲喎可以食蘑菇，係啊，包係如果你冇啊，係啊冇乜營養啊 That's 淨係食包咧，乾到飛起， That's true. 沙漠咁樣。都係菜。但係 Daniel Fast 我哋嗰陣時真係做得好幾順暢，幾開心。過咗3日之後，其實都冇乜嘢 But 啫。 do you know why? Because Why? we're doing it in community. Better together. 哦呀 together。 ，better together，OK。 And that 好啦 concludes。今日個遊戲就係喺 Better 呢度 together。咁其實咧，喺新約裏邊咧，聖經話啲律法咧係已經寫咗喺我哋嘅心版裏邊，所以我哋全部唔係話要仲要望住本書等先第幾條我哋有冇守喎。而家我哋係真係聖靈帶領我哋嘅時候，我哋裡面會有一個好 strong，我哋會知嘅。我哋有個感受就係、真係呢個係聖靈 lead 我哋去咁樣講咁樣做。even 你覺得好嬲嘅時候，你都可以唔嬲嗰個人。你覺得唔同嘅 situation 裡面，你都可以有同以前唔同嘅反應，而且你覺得平安嘅。 Yeah. 咁你就知道哦，原來喺我哋裡面 fulfill 咗嗰個 law，而家好似用緊出嚟啦咁樣咯。 Power of the Holy Spirit. 我同埋最後一樣嘢，我想講，我覺得個聖經真係太好睇啦。我到而家都有好多問題，同埋好多新嘅啟示。I just like it's just so good. Yeah， So Some good. weird things. yeah，好 weird 咯。 Yeah, 好 weird. Interesting. And Interesting, yeah. 同埋啲比喻就即係點啊？係啊。 Yeah，like why？Read 呀，拜拜，拜拜。 Yes，拜拜。